有時咧，某程度上咧喺一段感情關係裏邊咧，女仔咧係完全主導性咗嘅。係，只要佢做一樣嘢嘅話咧，你就會好驚噶啦。係啊，無論食飯睇戲食咩飯睇咩戲，行街買啲乜嘢，甚至乎交租啊，屋企嘅生計啊，都大部分咧而家由女性去做主導嘅。係啦，就算你話交個波俾佢，啊，今日食咩啊？其實男人嘅責任負責磅水嘅啫，男人就啊，你話是啦，冇所謂啦。咁啊，咁食泰國嘢，好辣嘅。咁啊，日本嘢生冷嘢唔食，咁啊，我哋去食中餐啦，成日食啦，有咩好啫？咁啊，食麥當勞啦，好熱氣啊！咁食甜品好唔好啊？唔食生冷嘢啦。我諗你有遇到呢啲情況啊哇，曾經遇過，係啦，咁搞唔掂，即係你其實好難頂嘅，有啲嘢係。即係唔係話想唔去氹你，係只不過覺得，咦，點解會咁嘅咧？明明氹咗，但係好似氹極都唔完咁樣嘅。俾個話事權你，我俾個話事權你，你又唔好，又話啊男仔做主導啦咁樣。咁啦，到我真係去做主導嘅時候，你都唔問我個，佢又唔中意啊。係咯，哇！真係。喂，我有個曾經咁嘅同感喎，KB，即係可能我冇同你講啊，咁啊唔緊要嘅，即係曾經，即係曾經嘅啫，即係。俾即係我去話事，你又唔滿意，跟住啦，好啦，到佢話事，佢又好似即係驚話事咁。我話你嫌我悶啊，咁你好有趣啊，而家你係咪好有趣啊？咁我俾你話事啊，係咯，你係咪揾嘢嘈先？吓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會係有啲咁嘅態度出嚟。係，即係其實女性有時咧，佢嘅發脾氣咧，即係你唔好理佢，你又冇理據啊。首先，至於發脾氣，你已經驚咗先，你係好恐懼。但係我女仔一刻發脾氣好煩嘅，我覺得係。咪越小節嗰啲咧，生活小節上嘅嘢，其實係越得人驚嘅，係啊，因為生活不停咁重複，不停重複嗰啲小節咧，你每日死緊嘅。你每日都要食飯，你每日都要問佢食啲乜嘢。你每日都要去問佢啊，我哋去邊度好，去邊度玩好，所以係煩。即係女人啲，唉，講到女人，即係女人兩個字，我突然間好想唱歌又。邊首 ？J 戰 B 做粉，B 做粉，B 做粉嗰啲，B 做粉，之後突然間又整首知否世事常變。當你咧一去到咧一個 moment 咧。當你嗱一去到個 moment 就係你食啲乜嘢啦，或者你喺詢問佢一啲你尊重佢詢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不停咁變。唔係，但係兩個人就煩，一班人一齊出嚟咧就唔煩啦。咁個女人係好識做人嘅嚇，即係一大班朋友佢會俾面你嘅。嗱，如果去到即係去到有 friend 在場，佢都唔俾面你，係咁呼喝喝鬧你嗰啲，唔要得添啦。絕對啦，即係大家一 pair pair 咁出嚟嘅時候，佢識得尊重個男人，翻到去先扭耳仔咧，正常。咁啊，我覺得 OK 嘅，正路咯，好犀利噶女人。